嗰日下午晏晝，落咗場雨，成個世界灰蒙蒙。佢企喺間屋客廳度，帶返臂章，橙色火蜥蜴吐出嚟嘅火焰蔓延成個臂章。佢企定，抬頭啤實客廳個冷氣格閘，睇咗好耐。佢老婆坐喺電視房度讀緊劇本，佢停咗一陣，抬頭瞥咗一眼。喂，佢話，有人喺度思考喎。係，佢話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佢停咗一陣，你尋晚吞咗成樽藥。我先唔會。佢把聲好驚訝，個樽空咗喎，我先唔會做啲咁嘅嘢。點解我要咁做？佢話，可能你食咗2粒藥，唔記得，結果食多2粒，又唔記得，再食多2粒，跟住你昏昏沉沉，就係咁落去，直到你吞咗30-40粒藥。死鬼咩？佢話，我做咩要做啲咁蠢嘅嘢？我唔知。佢話，佢好明顯等緊佢走。我冇。佢話，再過1億年都冇可能。好啦，如果你要咁講嘅話，佢話，個女主人就係咁講嘅。佢轉身返去睇劇本。今日下晝播咩？佢冇癮咁問。佢冇再由劇本度抬起頭嚟。再10分鐘。組合電視場要播出戲，佢哋今朝早把我部分寄咗嚟。我寄咗包裝盒蓋去抽獎，佢哋寫劇本嗰陣會留返部分空白。呢個係新構想，主婦角色係我，就係劇本裡面缺漏嗰部分。輪到空白台詞嗰陣，3幅牆上面嘅演員會望住我，我就念台詞。例如，呢度，個男人話，海倫，你覺得呢個想法點？佢會望住坐喺舞台中央嘅我，明嗎？然後我話，佢停低，手指指住劇本上面一行，我覺得好好。然後佢哋繼續演戲，等到佢話，海倫，你同意嗎？然後我話，當然，蓋伊，好唔好玩？佢企喺客廳望住佢，一定好好玩。佢話，呢出戲做緊咩？我頭先同你講啦，有啲人叫鮑伯、露絲同海倫。真係好好玩。如果我哋經濟能力許可，可以裝第4幅牆仲更好玩。你覺得我哋要儲幾耐錢，先可以打掉第4幅牆裝電視？只要2000蚊，嗰係我年薪1/3啦。只要2000蚊，佢應返。我覺得你有時都應該體諒我。如果我哋有第4幅牆，天啊，呢間房就一啲都唔似係我哋㗎啦，可以變成各種唔同人嘅房，幾有異國情調。有啲嘢我哋唔要都唔會點。我哋裝第3幅牆嗰陣，已經放棄咗好幾樣嘢。2個月前先裝，記得嗎？係咁樣嗎？佢坐定定啤咗佢一陣，好啦，再見，親愛的，再見。佢講完，停低腳步擰轉身，結局係圓滿嘅嗎？我未讀到嗰度，佢行過去，讀最後一頁，點下頭，將劇本接好還俾佢。佢行出間屋，外頭落緊雨，雨勢漸弱，個女仔行緊喺行人路中央，仰高頭，幾滴雨落喺佢塊面度。佢見到蒙塔格嗰陣揚起微笑，哈嘍，佢都打咗聲招呼，然後話，你而家做緊咩？我仲係發緊瘋，落雨感覺好正，我鍾意喺雨裏面散步。我想我唔會鍾意，你試下，可能就會鍾意㗎啦。我從來未試過。佢舔舔塊唇，連雨水飲落都好好味。你係點？周圍將每件事都試一次嗎？佢問。有時會試2次。佢望住手上面某樣嘢。你手上面拎住咩？佢話，我想呢係今年最後一波蒲公英啦。本來以為都呢個季節，應該冇可能喺草坪度發現呢個。你有冇聽過將呢樣嘢抹喺下巴度嘅事？你睇，佢笑住，攞朵花掂下自己個下巴。點樣？如果朵花嘅顏色可以抹到落下巴度，表示我戀愛緊。有冇？佢咩都做唔到，只可以望住佢。點？佢問道。你下巴黃黃地，正，而家輪到你試下，嗰對我冇用㗎。嚟啦，佢未嚟得切閃開，佢已經將棵蒲公英湊到佢下巴。
佢向後退，而佢笑咗。咪喐，佢啤實佢個下巴，蹙起眉頭。點樣？真可惜，你冇戀愛對象。佢話：我有㗎，睇唔出，我有好愛嘅人。佢試緊令塊面個表情符合自己所講嘅嘢，但唔知點樣做。我有。唔好咁啦，係蒲公英，你將顏色都用晒，先對我冇用。佢話：梗係啦，一定係咁。而家我激親你啦，我睇得出我闖禍啦。對唔住，真係對唔住。佢掂下佢手踭。佢即刻話：我冇事，我要走啦。咁就當你原諒我啦，我唔想要你生我氣。我冇嬲，只係有啲唔開心。我要去揾我個心理醫生啦，佢哋逼我去㗎。我會亂作古仔，唔知佢係點睇我。佢話我係一顆普通洋蔥，我就等佢忙住將我層皮一層層剝開。我相信你會需要心理醫生。蒙塔格話：你唔係認真㗎。佢深吸一啖氣，吐出嚟，最後話：係，我唔係認真。醫生想知道我點解出門，喺森林裏面散步，觀察雀仔，同埋收集蝴蝶。第日俾你睇下我個收藏。好，佢哋想知道我咁多時間都做緊咩？我話有時就只係坐喺度思考，但我唔會透露喺思考咩？我令到佢哋疲於奔命。偶然我同佢哋講，我中意仰高頭，好似咁樣，等啲雨落入口裏面，飲落似酒。你試過未？冇。你已經原諒咗我，係嗎？係。佢諗咗一下，係，我原諒你。天曉得點解，你好奇怪，成日惹人生氣，但要原諒你都好容易。你話你17歲，下個月就係，真奇怪，太詭異。我老婆都30歲啦，但有時你感覺仲成熟過佢，我成日都想唔通。你自己都好奇怪啊，蒙塔格先生。有時我甚至唔記得你係打火員。而家，我可以再惹你生氣嗎？請便，係點開始㗎？你點入呢一行㗎？你點揀工作？點解會揀你而家份工？你同其他人唔一樣，我見過幾個，我知道，我講嘢時你會望住我。尋晚我講到有關月亮嘅事，你就望住個月亮，其他人從來唔會咁。佢哋會走咗去，等我自己同自己講，或者威脅我。大家唔再留時間俾人哋。你係少數幾個會忍受我嘅人，所以先覺得奇怪。你居然係打火員，感覺真係唔啱你，講唔出點解。佢覺得自己個身體分開咗兩邊，一邊熱，一邊凍，一邊柔軟，一邊硬淨，一邊震緊，一邊就好平靜，兩邊身體互相折磨緊對方。你最好快啲去赴約啦，佢話。於是佢跑走咗，留低佢自己一個企喺雨裏面。過咗好耐佢先有動作，然後好慢好慢，喺佢行路嗰陣，佢喺雨裏面仰高頭，只係一下子功夫，佢擘大個口，